都好爽啊！個麵正啊，睇得出完全冇毛啊，幾咁潔白，幾咁乾淨。今日喺長沙灣揾嘢食，俾一間冇門牌嘅餐廳吸引咗入去。咦？點解件制服咁得意嘅？慈善基金社企嚟嘅喎，支持！哇！下午茶餐呢個超吸引，仲有車仔麵食添，地獄辣醬加3蚊，個地獄辣醬甜甜地，好唔地獄啊，仲幾好味添。個豬大腸滷到入晒味，炆到軟腍腍，條腸又洗得好乾淨，雖然有肥膏喺裏邊咧，都冇怪味嘅喎。呢個豬大腸好好食。呢度全部嘅產品都係自己炒嘅。你自己整嘅貢菜啦，鹹鹹香香，少少辣，卜卜脆，好嘢味，正啊！辣菜好，就俾甜甜啲鹹鹹地，少少辣，豬皮睇得出完全冇毛啊，夠爽彈入味又好乾淨，掂啊！辣豬腩肉就薄咗少少，同埋老咗少少，比較 dry 咗啲咁多。因為油麵已經賣晒，所以轉咗公仔麵，好爽啊個麵，正啊！個豬骨湯底都幾鮮甜，唔似有味精嘅，加埋呢個魔鬼辣醬咧，好好味。試埋呢個泰國辣蝦粉，哇！呢個好香啊，少少辣夠晒嘢味。呢度嘅食物雖然唔夠辣嘅感覺，但係充滿溫馨嘅味道，要撐。